咁我哋咧就去做一支叫做全天然嘅萬用油啦，萬用小碌卜啊。咁因為我哋係 roller 頭嚟嘅，咁其實咧當其時我哋咧去構思呢一個 product 啦，其實係只不過就係想處理啲日常嘅小病小痛啊、鼻塞啊、頭暈身㷫啊咁樣。咁點知咧出到嚟嘅 feedback 咧就係有好多我哋諗唔到嘅情景啊！呢隻萬用油極力推介俾身邊嘅朋友，非常之有效，止痕掹釘、蟲咬、止頭痛、暈車落、冇味道、即搽即見效，咬柴扭親腳都係必買，我送咗俾朋友。係啦，我哋最獨特之處咧入邊就有一款 Atta 喺裏邊嘅，咁嗰款 Atta 就叫薑草。咁薑草係咩嚟嘅咧？我哋有聽過薑花啦，薑草係咩意思？成棵啊，佢連埋個根莖啊、葉啊、花一齊去做蒸餾咯。咁佢咧係非常之強大嘅。咁佢係譬如話啦，小則啦就係你頭痛啦，即係精神即係不振啦。咁同埋咧有時啲女性咧月經前嘅不適咧，其實佢處理呢一啲都非常之好嘅。咁而我覺得一支油佢咁叫做萬用油，可以處理咁多嘢咧，其實佢唔係單單一樣嘢咯，就係我哋個配方比例係啱啱好咯。佢係攞各樣嘢嘅功效加埋就係個協同效應非常之好咯。咁呢個咧係一個佢都有驅蚊蟲嘅，佢防蚊咧係好勁，我覺得好滯。我係一個好夜蚊嘅，係非常之夜蚊嘅。咁跟住咁我就去探我阿媽，我阿媽喺呢個醫院嘅，咁我就推出去落樓下公園。咁跟住咧我同我媽都夜蚊，咁我咧就出去噴啦，咁我就噴喺自己手腳啦，咁我噴咗喺我媽度啦，咁我冇噴我媽。點解咧？因為咧男人咧就有啲皮膚厚嘅，同我哋夜蚊嘅嘛。咁我就冇噴我媽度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喺個公園度食嘢，咁我冇存在啦，冇俾嘢咬，因為平時係好多蚊嘅公園。咁跟住咧到推返去上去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咦點解你呢度腫咗嘅？跟住佢話佢咪咬咯。即係佢話係唔興有嘢咬㗎，係啊。平時係絕對係冇嘢咬㗎。咁我就喺度講，可能因為咧我頭先噴咗落我自己度，噴咗落我媽度。咁個味道咧係完全咧唔好似你一般嗰啲所謂蚊太水嘅味嘅，佢個味道咧係其實係濃嘅。因為點解？其實佢入邊都係白嘅，佢入邊嗰個味道咧有薰衣草啦，跟住咧一陣間有麥冬竹皮啦，又有啲油加利啦，各方面嘅好聞嘅，所有都聞。同埋咧佢入邊咧冇任何酒精，我哋冇呢個叫做 DET 啊，冇化學嘅驅蚊劑，冇合成劑，冇塑化劑，亦都係冇所有任何嘅化學嘅成分喺裏邊嘅。咁我哋咧嘅七色花啦，其實咧總共咧就當然有7個成分喺裏邊啦，包括啦有玫瑰、茉莉、橙花，我哋有藍睡蓮、藏紅花、依蘭同埋露兜。咁我哋呢一個七色花咧，其實係一支可以幫你平衡愛情啦、健康啦、金錢啦、事業啦同埋家庭嘅。咁其實係all in one啊，即係話咧唔係話好似有啲係啦，佢哋係話呢一支七色花我係針對健康嘅，呢一支係針對金錢嘅。即係佢哋我見到有一啲品牌係啦，但係我哋一支就可以幫助你係好完整地整體嘅一個平衡咯。市面上好多咧都淨係用純露啦，或者係喺成分方面有啲係用合成嘅香精啦。咁我哋會認為啦，全天然嘅植物咧，佢本身自身每一種咧都有佢自己唔同嘅正向嘅 energy 啦。咁而如果譬如話，當你一支能量噴霧，我哋所講嘅能量噴霧，但係其實佢係用有合成嘅香精啦，或者係有一啲化學嘅物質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個能量係咪都會打個折扣咧？甚至可能好弱咧，係咪？咁而我哋一支嘅七色花嘅噴霧啦，我哋有5個 Atta，係啦，即係其實咧。係非常之重要，係啦，5種 Atta，用5種 Atta 嘅原種嘅植物去能量啦，令到佢嗰個能量係更加之完整，同埋嗰個能量更強，可唔可以咁樣理解？可以㗎，係啦 ，OK。咁而咧頭先所講啦，我哋將佢咁樣嘅配搭咧，其實佢已經可以達到愛情、健康、金錢、事業、家庭幾個方面嘅守護啊嘛。咁而咧，其實佢哋咧係唔同嘅植物互相咧佢個共振咧，或者佢個協同效應咧係擴大好多倍嘅。